萬俾我唔理你。但係你做唔到10萬，你做2萬嘅話咧，都係2萬，可以咁樣嘅喎。我記得我僆仔嘅時候，只有貴你先可以咁做啫嘛。會真係擠都貴。哇！而家你攞正牌收爛帳，咁都得，仲有呢一個嘅叫做黃法嘅。我哋你冇望住我，好感動咁，冇嘢講啦，講完。後邊先。你就係後邊嗰個。多謝啊，係咁我自己其實都係睇龍神開始，係所以我樣唔錯。但係我諗係一個分享啦，同埋一個問題嘅啫。咁個分享就係其實我好同意阿皇后咁講咯，即係有啲嘢係真係需要包容，同埋真係需要耐性。即係因為原來我哋個社會真係變得太快啦，快到一個位，其實好多嘢我哋可能以前知，但係唔記得咗。即係好似25號嗰陣時集會嗰陣時。我有個平時同我哋一齊出去開集會嘅都會明，佢開頭唔明我哋點解話要打倒共產黨，但係佢去到後尾，啲人開始話：喂，CY 共產黨員嘅地下，跟住佢嗰下先，好似如夢初醒，佢拍我個頭話：係喎，終於明點解要打倒共產黨。喂，原來 CY 共產黨員嚟喎，我一路都唔知喎。跟住我話俾你聽，你真係唔記得㗎。真唔記得嘅喎，你真係會話。咁我諗即係覺得係需要嗰個耐性。原來有啲即係原來有啲嘢係真係要俾時間帶埋一齊，你原來先會知道。咁同埋佢開頭都好猶豫嘅，即係佢應該跟民陣嗰邊嚟啦，定係跟我哋去即係跟我去中聯辦啦。咁我諗即係我開頭都會拗一輪即係邊個即係我哋應該跟邊邊啊？咁但係。我諗都係耐性咯，即係我就真係話即係嗰下我都唔想同佢拗啦，即係同佢一齊過咗去望咗一輪，又翻嚟望咗一輪，咁後尾就會覺得話，係喎，即係其實入邊啲人都走晒，咁其實即係我唔知係咪叫冤有頭債有主啦，即係都係過，結果就佢就跟咗我哋去中聯辦嗰度示威，咁佢都話即係原來即係皇上或者係人民力量啲人可以咁唔同。咁我諗呢個係我自己同即係身邊嘅人即係其中經歷嘅一個經驗啦。咁至於問題就咁樣嘅，咁因為我都覺得網上面有好似唔同嘅世界嚟，好多嘢好似 post 得好輕易，即係對，即係尤其是啲人去 post，所以一路咁樣係咁 post 唔同嘅 link 唔同嘅 thread 打唔同字即係我試過係真係出嚟試過，即係話我要反對，即係覺得話梁振英信唔過有問題啊，咁佢居然有啲真係我知道佢真係好 fans 嗰啲咧，真係忽然之間一句失埋，即係覺得啲人作嘅啫，旁邊啲人啲打手拎出嚟講嘅啫，跟住佢有 post 好多即係唔同嘅文唔同嘅嘢不斷彈出嚟，我已經去到一個地步，我覺得好矛盾啊！即係我又冇皇上霸氣可以洗鋪啦，即係我覺得洗好冇品㗎，但係得咗落嚟啲人。佢點解唔可以點呢？都係我嘅，點解唔可以點呢？主場，我主場。即係OK，即係我唔知啊，可能我身邊啲人覺得你忽然之間咁樣洗咗佢，即係係啦。使隱藏㗎。你如果轉咗 timeline， 你可以去個歌嗰度就隱藏咗佢咯。好啦，呢一個就係 Facebook 教你玩 Facebook 版。係啊。今日變成玩 Facebook 版咩？應該唔得。你嘅問題係咩？係啦，即係會點樣處理嘅？即係可能你頭先有冇講洗一個方法，好似頭先嗰陣時咧講話，可能可以有隱藏可以話，或者會唔會有其他嘢係？即係我強商，因為我抗商其實我擺明我知我同佢講冇用啦，佢咁堅實，但係啲人睇都唔知咩講。我哋咧有個罵戰嘅經驗嘅，我哋成日都網上罵戰嘅。咁我哋嘅經驗咧就係你睇下你想唔想同佢嘈？你想同佢嘈咧，就打字咯，就同佢鬧咯。但係你唔想同佢嘈咧，就唔好回覆，因為呢啲嘢就係咁樣㗎，你啲嘢唔回覆咧，佢就唔會再發落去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唔會爭最後一句。
個人搭嘅單車係嘅車身係用咩做咧？我哋真係唔知㗎。我借翻嚟㗎啫喎，借翻嚟嘅啫嘛。係咩？係啊，我聽講頭先講緊馬戰啊，講緊網上馬戰啊。食嘢啊你哋？食嘢啦！電車好成百嘅踩得電車好成百。有一次就話自己嘅長征係艱辛的。係咯，我唔知你答唔答到你，因為其實係咯，即係馬戰嘅嘢，雖然我好耍家嘅都，但係即係要諗一諗，我想唔想同你嘈咯？唔想同你嘈我就唔覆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因為唔覆就唔會延續落去㗎啦，嗰啲 post 就由佢貼喺度又得，洗佢又得，我覺得你完全有權洗咗佢。回歸頭先啦，即係等於識唔識女仔一樣啫嘛。你想唔想去追？哇，超好玩踩單車真係，我想講。你如果你一日都唔去，就一日都。你講緊咩啊？你講緊咩啊？喺度。踩單車啊，講埋啊！喂，踩單車勁好玩，我想講。踩單車，踩架單車出去馬路，頭先踩到，咦？我哋踩單車啲人去邊啊？邊行邊打怪。踩單車啲人去邊啊？喂，快翻嚟分享下。係啊！哇！頭先踩咗去觀塘道嗰度超 high 啊！超 high 封晒成條觀塘道衝出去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成嗰班單車，即係嗰班單車界咧，單車友嗰啲咧，即刻好開心衝出去嘛！跟住我哋喺度狂號咁樣咧，從來未試過踩上嗰條路咧，跟住好開心喺度叫，咁跟住我哋梗係跟唔到啦，仆街！跟住我留後咧，差佬係咁同我講：喂，你快啲喎，你得唔得啊？唔得啊，上行人路喎！真係好玩！喂，我哋後邊有幾個啱啱踩完單車翻嚟嘅，後邊有幾個。係俾掌聲佢哋。喂，你繼續分享先，我食啲嘢先，好肚餓，餓到爆炸，你咩超驚喎？其實咧，踩出去土瓜灣咧，好快嘅咋。我哋踩幾耐？踩土瓜灣？我哋踩土瓜灣踩幾耐啊？9個字，1粒鐘到啦。9個字，但係中間停咗好多。但係咧喺觀塘道咧好 high 嘛，封晒成條路俾我哋。跟住咧轉到去邊度啊？土瓜灣啊？去到邊度？咪開始又要上橋又要落橋嘅。跟住側邊啲車咧勁仇視我哋，好似想撞死我咁樣，勁淆底嘅，出晒汗喺嗰度。我俾翻你講，係我太興奮，好好玩㗎，真係好好玩嘅，好餓啊2萬千里長征之後就變成咁。係啊。去到機場外邊嗰度咧，跟住阿 Martin 問我：你食嘢？跟我去到機場外邊嗰度，跟住阿 Martin 問我：點啊你使唔使翻去啊？咁樣。哎呀，我得嘅，我可以捱埋佢。未到終點之前，我永不放棄。嘴又爆。係啊，驚啊，恐懼啊！你問下佢哋啊，嗰個巴士好 Q 大架壓埋嚟㗎。打機嗰啲好大嚿嘢喺度集，你喺度不斷咁踩啊！係啊，所以你話即係香港啲單車徑規劃真係咧。係咩？咁有冇頭先參加踩單車嗰啲朋友需要講兩句有幾驚啊？後邊啦，分享下。驚唔驚啊？其實就唔驚嘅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喺大埔踩嘅，都踩馬路嘅。咁啊，不過即係大埔啲單車徑就似係有航道啊，頭先。我知即係咁講，即係先講我住嘅地方先啦。即係大家都唔好誤會，就大埔有一個好完善嘅單車徑嘅設計，結果都係唔得嘅。咁啊，有人啦、車啦、放狗啦嚟阻住你踩單車嘅。放狗。咁亦都唔好諗住就話，成日聽政府講啊，或者電視講就話由沙田出大埔好爽，其實就唔爽嘅，又要推又要落車又要避人又要呢樣嗰樣，啲路嘅設計得閒整下路咁樣，咁基本上都係唔完善嘅。咁啊莫再講就話出九龍啊，甚至話要過海啊，咁睇電視都見到㗎啦。又要拆咯，又要接車，坐船又呢樣嗰樣咁樣，基本上都係唔得嘅。咁佢講翻頭先嗰個過程啦，出去去土瓜灣嗰度。咁基本上就係未踩過嘅，我自己都未踩過出街嘅，甚至喺九龍咁啊。但係結果就係過癮，不過就嗰個遊行嗰啲個過程咧就比較難以控制。咁啊，但係就控制啫，佢都唔知我咁慢㗎。係咯，冇錯，即係快慢好難控制，呢個就好慢。咁有啲就好快，咁結果就係即係拆開咗
幾個 section 咁行。你未見過人好似咁啊？係威係勢，係威係勢喺度叫囂咧。你如果拍個 close up 以為好快咁樣，喺車側邊係咁超越我。我咧同我太太咧就因為佢叫出嚟嘅，咁啊諗住跟啦。咁跟下咧，其實都唔知佢去邊嘅。咁原來咧喺差館門口咧，佢先至索住氣咁樣推架車埋嚟咁啊。咁其實就即係都過癮嘅。咁啊，尤其是你咧都未試過啊，基本上。係啊，好係。咁基本上都 OK 嘅。今次我個安排。